喂，大家好，天驕設計咧嚟到海柏峰啊，繼續為客人開咗唔同款式嘅蚊網。嗱，今次咧就去到我哋套餐價入邊最經濟、最優惠嘅漢莎自動回捲高清嘅蚊門同埋窗嘅同一款嘅蚊網啦。呢陣蚊網係唔可以防到貓嘅，但咧就可以一樣咁清晰咁保護緊蚊蟲飛唔到入屋啦。而家你見到嘅蚊網嘅狀態打開咗嘅，咁啊撳掣佢輕輕回捲。咁我再試下喺出面開山俾你睇，喺出面一樣可以輕鬆開山嘅，係啦。咁我而家出面啦，你可以清晰咁見到我啦。咁我撳掣咧，佢就慢慢回轉翻嚟，係啦。咁呢套蚊網咧，佢嘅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地下係要有條軌嘅。咁啊有好有唔好啦，呢條路軌咧就可以好靚仔咁令到成件事咧就比較即係統一啲啦，唔使見到坦克路軌，有啲客人就覺得坦克路軌個外貌唔係咁理想。咁另外呢套蚊網咧頂底都有軌道啦，咁個蚊網咧就可以喺度扣死咗，就唔會飛下，即係會唔會出現咗一種離軌嘅現象嘅。出入就要小心啲，因為每一次出入咧都要攬過呢一個膊嘅。咁呢個膊咧就要大家小心啦，或者晾衫嘅時候要滴起啲衫個擋衣架先擺出嚟。好，咁啊好輕鬆開山到啦。咁呢隻香檳金色就係咧同呢套框嘅側邊嘅香檳金色咧係非常之接近啦，講3次啊。因為咧咁佢本身啲拉絲香檳金啦，同呢隻雅詩香檳金咧咁啊有90幾%嘅接近嘅啦，即係接近100%咁滯。咁啊好啦，咁呢套蚊門啊個安裝嘅方法，我哋係用 3M 雙面膠紙黐上去，然之後喺全部適當嘅位置打翻玻璃膠，係一個位置都唔會有蚊蟲入到嚟㗎啦。咁我哋選擇咗咧個行開工作係想裝喺一個叫賺我安裝啦，喺個內框入邊嘅香檳金色嘅鋁合金框入邊裝咗上去之後，個面積最細啦，咁啊喺呢個範圍入邊可以裝一套蚊門，另外同個拉手咧係唔會有碰撞嘅。我哋開過嚟睇下呢個拉手位，啱啱好呢個拉手同埋呢個套蚊網咧係唔會有碰撞嘅。咁所以咧同埋喺室外我哋出埋嚟室外睇下，室外開山個蚊門係啦，咁一樣咧係有個開山開掣位啦。咁呢個就係你喺室外咧晾緊衫嘅時候咧，越驚啲蚊蟲走入嚟嘅時候，你都可以即係鎖咗道蚊門，你都可以入到嚟啦。好，咁另外我哋咧就客人咧，由於呢個單位係好好啦，佢出租俾客人都為佢準備晒蚊網同埋窗簾路軌啦。咁啊窗簾路軌咧就做最傳統嘅工字鋁合金嘅路軌。咁啊呢啲啲珠仔咧係活動式嘅，唔使拉線嘅。咁所以到時我俾多啱嘅尺寸客人啦，闊度高度，客人就可以喺淘寶上面揀自己中意嘅遮光布啦，同埋一啲係窗紗。咁啊因為大家都望住對面自行天啦，咁啊大家個距離都有一個距離喺度啊。咁但如果大家互望咧，如果冇一個窗紗遮住自己咧，有啲尷尬。